呢個厚多，呢個厚蛋治真係厚到寫晒。嚟到上水，去港城冰室。前面有一張蛋蛋。香港其中一間最強食滑蛋三文治嘅地方。嚟到呢度最簡單，牛肉通粉、厚蛋三文治，10分鐘呢間冰室，佢唔係要為懷舊而去懷舊，而係真真正正保留咗咁多年嘅感覺、情懷、人情味、食物味道。阿女要咗個菠蘿包，其實我更加想食呢度嘅煎雞尾包，不過就已經賣晒啦。我哋就要咗2份餐，一個蛋治就有烘底，一個就冇烘底。阿女就要咗杯紅豆冰。嚟到呢種嘅冰室，撩個紅豆冰都好正常嘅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呢種白雪雪嘅咖啡杯，呢杯係熱顆粒，就係我太太點嘅。冬天我就飲熱菜蜜。唔該唔該，呢度嘅餐簡簡單單，牛肉同通粉係會比較腍少少。我最中意佢個湯落咗好多薑絲。另一份蛋治烘底，一個爆晒滑蛋漿嘅雞蛋三文治。滑蛋可以炒到呢個水準，已經係最高級別。呢個蛋治真係厚到死啊！啲蛋粉。好開心可以帶咗個女嚟呢一間咁正嘅冰室，希望佢大個咗，呢間嘢仍然喺度做落去。鍾意我哋條片，記住分享介紹，拜拜。